嗱咁啊，赤柱有冇自己自給自供嘅一啲農業產品咧？係有嘅。咁頭先如果大家記得，我喺介紹廟嘅時候咧，我哋講過赤柱有分所謂叫做馬坑甲、馬坑乙、馬坑丙嘅。咁馬坑甲咧就大多數咧都係養豬嘅。咁馬坑乙都有，嗱馬坑乙咧以前就喺呢度上去嘅，咁全部都係木屋。咁而拆咗晒啲木屋之後咧，就全部咧就分配翻而家我哋身後邊呢啲居屋嚇。咁而家呢個花園仔呢個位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以前咧就係小童群益會嚟嘅。咁我哋細蚊仔嘅時候咧，就成日嚟呢度玩嗰啲波子 K 啊、桌球啊啲咁樣。咁而家呢個小童群益會側邊咧，以前住咗一個好傳奇嘅香港人物。咁聽講咧，佢以前咧就係做警察嘅，咁咧就叫做李伯。咁佢種嗰啲盆栽咧，好靚好靚嘅。佢間屋入邊咧有一個小花園，你行入去嗰時咧，全部一啲小盆栽，全部好靚。而點解我特登講嘅李伯咧？李伯喺香港即係赤柱呢個地方，佢對赤柱足球嘅發展咧，其實有一個好大好大貢獻嘅。咁佢嗰陣時咧就做咗一隊叫小虎足球隊。小虎足球隊咧就有甲組有乙組咁樣嘅，就係我哋嗰陣時係踢小型球，就係5人賽。咁頭先我啱啱介紹呢個聖石反中學嗰陣時，我咪提過一個球員黃耀信，當時就係踢小虎足球隊。而佢哋點解咁出名？因為阿李伯係好肯抌錢嘅，佢哋踢波同我哋咧係兩回事嚟嘅。佢哋嗰隊足球隊出嚟咧，個個咧就身光頸靚，全部咧就着晒好靚嘅足球制服啊、襪啊、鞋啊，咁啊好有隊形嘅，就真係輸人唔輸陣嘅。咁但係我哋作為街童咧，我哋嗰啲足球衫咧就自己揾啲日曆界咗個窿咁喺後邊咧，揾啲油漆油個 number 上去，凍咗之後咧硬滾滾嘅。咁佢哋都攞過都有攞到好多嘅冠軍嘅。咁黃耀信啊，同埋以前有一個叫足球圈有所謂叫大狗細狗，細狗亦都係喺香港喺赤柱呢度踢波嘅。陳細狗嚇，我有大狗細狗，細狗就喺赤柱嘅。咁赤柱都出過幾多唔同嘅林林種種嘅運動員。咁你始終人口少啦，即係出到已經係好叻㗎啦。